喂喂喂喂喂，我係叫我安吉啊，點啊安吉？安吉，我就係而家準備考 DSE 嘅啦。咁我近排都即係我唔知點解，好似翻學校温書嘅時候都有時都受到啲師妹困擾，即係點講？咁我上年咯，即係我哋啲名校通常玩啲樂隊咧會有莊要坐咁我就第一筆成日都俾人睇唔起咧，因為你知名校好多階級主義嗰啲嘢，即係可能憑住我可能同啲師妹嘅傾偈能力可能好啲，就俾老師揀咗去坐上莊，到新一班嗰啲嘅師妹入嚟玩樂隊嘅時候，佢成日睇我唔起啊，就跟住就因為可能我自己本身實力比起其他坐莊嘅人就可能冇咁好咁樣啦，咁於是佢哋就即係會睇低我咁樣啦。咁呢件事一路都困擾咗我好耐噶啦，即係我可能雖然佢哋唔係真係正面咁樣，可能會即係講你衰嘢定點樣樣，但係總之佢哋會成日俾眼色你睇啦。咁然後跟住你知即係呢啲通常你名校嗰啲，即係而家細嗰啲，通常都係咧佢哋。即係講嘢嘅態度會係即係衰啲嘅啦，同埋佢哋係會即係個樣係白啲啊，以為自己好勁咁樣噶啦。即係佢哋扮到同其他嗰啲坐莊嗰啲勁好多嗰啲人就好 friend 咁樣，跟住就唯一就係即係孤立我一個咁樣咯。等陣先，你今年你嚟緊 DSE 嘅咯喎，係嘛？係啊。你仲諗呢啲做咩啊？唔係，但係即係有時我翻學校要補課，但係間唔中都會見到佢哋，但係即係佢哋仍然都係俾住咁嘅眼色我，咁有時呢啲嘢就好困擾住咯。咁我都想喺考試之前睇下可唔可以即係純粹解決咗呢個心結佢咯。你同班人 friend 唔 friend 啊？唔係 friend 唔 friend 嘅問題，係會成日見到咯。咁點樣解決呢？你覺得可以？我唔清楚啊，即係我即係有嘗試諗個方法去去諗下，其實可能佢哋唔係，可能佢哋純粹係唔知無知咁樣，所以先至咁樣喺度睇低我，但係我都係唔係太得咯。咪人哋睇唔睇低你？你同人講完，你哋唔好睇低我，其實我有料嘅，咁人哋就唔睇低你咩？人哋睇唔睇低你係要透過你嘅表現去推翻出嚟噶嘛？係咪先？係嘅。你而家唯一可以做到嘅表現就係喺 DSE 度考個好成績，就係咁簡單。同埋即係我自己本身同屋企人嘅關係又唔係特別好，即係我而家感覺就係好似被逼住要活喺我屋企人想我活嘅即係叫做將來度咯。即係我好多嘅大學嘅選擇都係佢哋去，即係佢哋去叫我咁樣排，我就咁樣排咁樣。但係有時我諗下，我都唔想。但係個問題係，即係佢哋擺咗咁多錢去栽培我，咁然後我就覺得有少少對佢哋唔住咁樣咯。你想讀咩？即係我本身我個人係即係我係比較想即係唔好咁大野心啦，有啲咩我中意嘅嘢有得即係肯俾個位我就讀啦。但係跟住個問題係佢哋就係想我 aim high 啲，想我有多啲野心，想我好似乜都報晒咁樣。係乜？exactly 嗰樣嘢係乜？即係例如即係香港好多大學同外國啲大學嘅一啲即係合作嘅 program 嗰啲咁樣咯。你呢？我本身我其實就唔係特別太想噶啦，咁但係跟住佢哋又逼我話咩？你自己去將來我俾咗咁多錢你去咁樣學嘅話，咁如果你咁樣唔去有多啲野心去報啲更加好嘅 program 嘅話，咁你咪嘥咗咯。你想點我話？我係想，我係即係純粹想即係揾一個我中意讀嘅 degree，and then 然後我就即係揾到一份好嘅工，我就有自己收入，我就咁樣我就安樂。你中意啲乜？我係中意啲即係哲學啊，即係文學啊嗰啲嘢嘅人嚟嘅。即係話，如果你自己選擇嘅話，你上大學係會揀讀哲學？我係會揀讀一啲即係文學啊，或者港大文學士類似嗰啲咯。OK， 但係你屋企人呢，就唔係想你讀呢啲咁簡單。OK， 即係唔想。即係可能有再遠見大啲嘅，係嘛？即係再可能再全球化啲嘅。係咯。咁我暫時就擺咗即係
我即係有擺自己中意嘅嘢，但係就即係點都要擺翻啲佢哋想我擺嘅嘢，就擺喺第一志願嗰度咯。咁你港大文學士擺咗去邊啊？ MB 即係真正想入嗰啲，你擺咗喺 B。OK。係啊 A 嗰啲係咩嚟㗎 ，A 係即係law 啊嗰啲咯。 ？law 啦。E 啊，E 有冇啊 E 冇嘅，即係 law 咯，主要係或者 business 嗰啲嘅。 ？Global business 有冇啊？唔係 global business，係 BBA 加 law 嗰個。因為咧，其實我都想了解一下而家嘅中學嘅生態。嗱，因為我自己就廿年前我已經即係讀緊中學，我嗰個年代咧最吃香係理科嘅。OK，即係我嗰個年代。但我想問，而家係咪已經唔同晒？最吃香係商科開始排㗎啦？好難講咯，因為啊即係因為我始終我聽好多我啲同學個個都係話咩想讀醫啊，話咩即係好大嘅志向，話一定要入咩港大醫學院、咩中大醫學院。咁但係我個人唔同，因為我係文科生嚟嘅。咁但係即係我見到我啲同學個咁有野心，但係我自己就反而想讀我自己想讀嘅嘢。咁就係我就覺得會唔會其實係咪真係應該為實際醫科係吃香㗎啦？而家基本上。哇！但係就我唔，就係我就冇呢個條件去入。幾多分啊？我冇呢個條件去入咯，因為我唔係讀 cam 即係 cam 拜嗰啲咯。文學試幾多分啊？要文學試30幾度咯。但係 law 講緊40，使唔使啊？ law 係即係30尾40頭咯。有冇話 predict？即係應該都考晒mock 㗎啦，係咪？係啊。點啊？係啊。有幾科即係可能即係都係溫唔切書炒咯。即係我哋啲學校比較久少少，就考 mock 之前係冇得俾我哋 study leave 咁樣，即係有個短短啲嘅pre-mock study leave 咁樣去溫書咯。吓？唔係啊，即係個 mock 考完出嚟，你應該有個分㗎嘛，係嘛？其實好難，學校唔會同我哋講嗰啲 predicted grade 嘅。冇嘅，你自己冇學校感覺上咧，你自己體感上咧，體感上我覺得即係永遠都覺得炒炒地，因為始終學校出啲卷難啊。廿分啊，20分都冇啊！唔係，係學校出啲卷難啊，所以其實我都唔知自己實際情況係點。哇！即係搞完一大輪，原來學校出啲卷難，咁 pass paper 你應該都有個平均分啦啩？pass paper 唔好講 mock 啦。即係都算係咁嘅，都 OK。但係我就即係我真係未知道究竟如果我真係用盡全力嘅話，係可以考到幾多咯？唔好意思，嗰啲一嚿咁撚鳩棘聲，次我都未用盡全力㗎。但係我唔知，我真係入到市場用盡全力會考幾多分？你黐咗線啊！你中二病啊，手足，你中6㗎咯喎，你唔係中2㗎咯喎。係啊，我覺得你唔完全冇辦法想像我用盡全力會考幾多分，咁都講得出。唉，你考咩啊，手足？康德，即係雖然你係中意讀哲學叫康德，我都可以理解嘅。但係你搞咩啊？你到底你個思路係點樣？好似有少少唔係好對路。其實你個有啲忽忽地。講真啲係，的確係有啲混亂嘅。而家係啊，溫完嗰個書係嚟混亂啦，㗎，好明顯係混亂啦。好混亂。係點啊？係點解會？你覺得點解會咁混亂啊？你而家？冇啊，即係好多嘢困擾住咁跟住有同事即係有時又難揾動力去做嘢咁樣，咁跟住咪搞到咁咯。係，但係如果同你講你而家其實即係人際關係嗰啲喺呢一刻嘅你對你嚟講係已經完全唔重要啦。我都想咯，但係即係專唔專心到？因為講緊4月已經考中文啦，係咪啊？嗯。你去到而家3月23號，你仲為緊學校就嚟斷嘅人際關係喺度煩，你癲咗啊！考完 DSE 呢扎人，我同你講90% 都唔會再聯絡㗎啦。嗯，係嘅。我哋要諗嘅係 fix for what， 冇㗎，冇意思㗎。好老實講，你而家其實都應該係 study leave 緊添啦，係啊，係咪？呢扎人基本上見都唔會點見啦。你仲將嗰啲時間、將嗰啲心力，煩喺點樣去 fix 呢啲已經唔再重要嘅關係，冇用，嘥氣，浪費。我覺得你未認清你而家最緊要做嘅嘢係乜，就係得一樣，好簡單，就係全集中去 prepare 個公開考試，其他嘢全部都 no need to fucking care，明唔明啊？嗯，好。我覺得你要釐清一下你嘅思緒先。
你要梳理一下，呢一刻去到 DSE 仲有10零日，係咪？10零日就正式開始嘅時候，我希望真係你可以用盡全力、認真去完成呢一個 DSE 嘅，而唔係口講話哇屌！如果我用盡全力，我真係唔知道會有幾多粒星。Talk shit，知唔知啊？我唔認為呢啲嘢，我唔認為呢啲嘢係應該出自一個名校生嘅會講啲咁嘅，我係有啲嚇親嘅。其實你啱咁講，你知唔知啊？係明白。點解啊？去到呢一刻仲會為自己去揾藉口，仲會為一啲無關痛癢嘅嘢去煩惱啊？JUPAS 點樣排？你考完有得再調噶，但係考閪咗係冇得再調噶，明唔明？明白。而家排嗰樣嘢同你實際上考完攞個分排嗰樣嘢係可以完全唔同噶，但係個分閪撚咗就係閪撚咗噶啦。好，明唔明？唔好諗咁多住，乜都未撚考，乜撚嘢都未撚發生嘅時候 ，OK， 考完攞住張成績，再同老豆老母傾都有空間嘅，知唔知？知道。就係咁咯，係咪好大壓力啊？而家讀書burn out 咯。 burn out 係咪？係啊會嘅，係唔容易嘅，OK。係啊，明白。但係你要加油啊，係好難㗎。係啊，喺香港讀書好撚大壓力㗎，你仲要係名校，再加父母俾你嘅期望咁高嘅情況下，再大啲啦。OK， 但係而家嚟到中六，仲有10幾日就考㗎啦，冇辦法，有好多嘢由細到大，可能父母俾好多 support， 俾好多嘢你，但係有啲嘢去到公開試係要自己單打獨鬥㗎啦。每個人都係咁樣過嚟嘅。OK。好，加油啊！知唔知啊？好啊，好，唔該晒。就咁。好，拜拜，拜拜。OK， 講完仲灰咗，冇辦法。好多嘢我哋要佢直面個真相㗎。我喺度氹佢，喺度同佢講點樣修補關係，有意思咩？冇意思㗎。OK， 我哋喺呢一刻反而要佢認清標杆喺邊度，周圍嘅嘢係唔重要㗎。OK， 反而佢呢一刻仲喺度嘻嘻嘿嘿，仲喺度笑口噬噬，仲喺度講咩修補關係，呢啲嘢就真係冇撚搞頭啦。啱啊，而家喊好過喊完出嚟，考完出嚟喊啊！